小朋友好中意食嘅雞扒咧，好多人一整出嚟又硬又柴，咬都咬唔喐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個超級無敵又嫩又多汁嘅雞扒新做法。跟住我呢個方法去整咧，真係超簡單嘅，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雞胸肉咧就好平嘅，先6蚊一斤，超市咧都有得賣嘅。但係要想整得好食咧，都係需要啲技巧嘅。我哋先將啲雞胸肉片薄少少，就好似咁厚咧就容易熟啲啦。然後我哋要用啲淡鹽水同埋白醋咧浸佢，咁樣可以好快咁浸出入邊嘅血水同埋腥味。雞胸肉咧係一種好好嘅蛋白質，平時我哋怕腥嘅話咧，呢一步咧就好有必要啦。下邊咧到咗關鍵嘅醃味嘅步驟啦，大家要認真睇住啦。雞胸肉入邊咧，我哋要加翻啲粟米澱粉、鹽、白糖、小蘇打同埋酒糟。具體嘅比例同埋克數咧，我就打喺屏幕嘅上邊啦。大家記唔住嘅話咧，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咧就好容易揾得翻啦。全部放好之後咧，要加翻1碗仔嘅清水，將啲雞扒咧全部揸勻佢，醃翻佢2個鐘以上。唔急住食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放冰箱醃佢1晚，特別係小朋友用嚟做早餐啦。呢啲醃好嘅雞扒咧就好方便啦。鑊入邊噴少少油啦，啲雞扒咧就可以煎啦。記得用細火將佢慢煎。雞扒咁薄咧就好容易熟嘅，大概煎個3到4分鐘就差唔多啦。中途咧記得去反面，煎到兩面金黃咧就好正啦。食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將佢切開，大家睇睇係咪超多汁咧？食起身超級嫩又入味。做法咧其實就好簡單嘅，雞胸肉整得唔好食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試我呢個做法。屋企嘅小朋友咧實食到舐舐嚟嘅，學識咗記得點個讚，留翻個關注啦。